孔子3分鐘。好，孔子3分鐘，今日講子曰呢個其實大家都識噶啦，即係不過我就係發揮一下嘅啫。君子坦蕩蕩，小人長戚戚。咁你解釋下先啦，劉墉，你嘅了解係點解？即係君子就冇嘢隱瞞嘅。係咪咧？係即係可以公開嘅啲嘢，因為咧佢即係冇乜嘢係唔見得光嘅嘢。呢個坦蕩蕩可以咁解啦，就可以講咧，即係心情咧係好平靜嘅。點解心情好平靜咧？就係因為佢冇任何嘢係要隱瞞。唔係因為咧，就算係最惡劣嘅環境入邊咧，我以前講過，你都覺得咧自己已經係盡咗力啦。呢件事係你明唔明啊？咁個世事嘅嘢你係掌握唔到，但係我已經盡咗我嘅力量。佢係冇為自己嘅利益打算，呢個係即係康德所謂，即係人嘅最高品格就係自定道德原則啊嘛，即係呢個。然後你守嗰啲道德界念，咁你自覺咧自己守咗，我亦都盡咗力，咁呢個咧就 O K 噶啦，即係咁樣。你唔會為咗得失咧，係一時啊，即係好似馬仔咁啦，條女望下佢咁樣好開心，條女唔望佢又諗住死啦，呢個冇錯咯。咁啊小人長，咁嗰啲就叫長戚戚。